包哥，今日煮咩食菜啊？今日我哋煮呢期最紅嘅薑葱炒爆炒牛胸油。首先咧，俾少生抽撈咗啲牛胸油先，俾少少粟粉落去。咁而家我哋處理咗牛肉先。我哋啲牛肉咧一早醃過咗啦，咁啊比較厚少少嘅至得，所以就唔可以加太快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我哋拉呢個牛胸油。牛胸油咧就要分兩次拉嘅，次咧6成油，嗰個係養晒佢先，養晒佢咁樣第一次，咁啊留低佢，再燒高啲油溫，炸到佢脆嘅，又拉到佢少少金黃色。咁咧而家咧，我哋就煸咗啲洋葱、葱同埋黃椒，俾啲油落去，俾少少鹽，少少水。但又唔可以煸到快熟喎，煸到8成熟嗰陣時候仲要炒嘅。好啦，而家就教買兜芡，少少鹽，少少糖，味粉、蠔油、生粉。好啦，而家起鑊，輕輕爆香啲料油先，跟住咧將啲洋葱啊嗰啲放落去，再擺埋啲油啊，黃胸油同埋牛肉埋添，個芡啱啱好包住，咁啊 OK 啦，俾少少老抽落去。少少生抽、咖啡、麻油，跟住攤開佢，兩邊扯一扯佢，好 OK。好啦，薑葱爆炒牛胸油就完成啦。咁今期最興咧就係呢個小菜啦。首先咧，我哋要注意嘅就係啲油，拉牛胸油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分兩次。第一次就6成油落，第二次就慢油落，拉到佢脆嘅。同埋一定要夠乾身。仲有嗰啲葱咧，同埋洋葱嗰啲咧，唔可以煸太熟嘅，煸到8成左右，再炒埋落去咧，就啱啱好噶啦。大家如果想預訂呢個餸嘅話，可以隨時揾我啊！多謝大家。